歡迎返到嚟月山精靈說故事的人。今日要同大家講嘅係關於健康嘅小故事。有冇人好似我一樣，經常都好關注健康，但係實際上做嘅時候又好懶惰，好難先的起心肝，甚至乎明明都食得好，又但係瞓得都唔係太差啦，起身嘅時候硬係冇乜精力喎。而且想減肥嘅時候，往往越減就越肥，點解會咁嘅呢？其實減肥當然就係一生嘅事業，但係如果你嘅體質喐啲又係感冒啊，又或者瞓極都係攰啊，減咗好多次肥又翻發啊，會唔會其實你係掌握錯咗呢？三高，仲有便秘呢啲小病痛啊，甚至乎好似出疹啊，仲有咩呢？濕疹啊，即係講緊牛皮癬啊，嗰啲都會令到人哋好煩惱。其實可能我哋係因為食錯嘢，有時你以為你越補就會越好，結果保健品擺到成枱都係，三餐亦都好講究，食埋晒啲水煮雞胸、雜菜，唔食飯，但係身體依然冇乜嘢改善。咁樣可能係因為我哋唔清楚一個最重要嘅邏輯，冇錯啦，就係喚醒身體自癒能力嘅鎖匙，其實係喺一個重要關鍵點。有一本書係由呢個石原結實日本醫生寫嘅，佢由細到大都係一個體力麻麻、體弱多病，但係就係因為咁，佢自己研發出一啲理論，成為咗醫學博士、自然療法好出名嘅專家。佢甚至乎係做過日本前首相羽田恭嘅一個健康顧問。究竟佢有乜嘢板斧咁犀利呢？好少人知道㗎。呢位好 top 嘅健康專家，就係因為自己體弱多病啊，先至引發佢對呢個研究健康係好生出一種興趣。好細個佢已經知道要食嘢食得好均勻、好均衡嘅飲食，又食得好健康，但係似乎佢都好似冇乜改善。後嚟佢接觸到中醫同埋自然療法，佢發現咗一個顛覆咗大家認知嘅真相。冇錯，呢個真相好爆炸性㗎喎。究竟係乜嘢呢？原來身體差唔係因為食得唔好、食得唔夠，係食太多嘢啦。佢靠住自己摸出嚟嘅一種空腹療法，唔單止將以前體弱多病嘅體質徹底改善，更加成為咗日本自然療法嘅一個 top 嘅專家。佢畢生致力研究嘅精華，就係寫咗喺佢嘅著作《空腹力》裏面啦。呢本書究竟講啲乜嘢呢？原來係捱餓就可以養生。其實我哋都知道嘅，有啲168斷食療法啦，甚至乎24小時斷食療法。咁但係究竟係咪真係有一個理據，或者係真係做到就係可以改善我哋嘅體質呢？雖然身邊好多朋友好似做咗呢個方法之後的確減咗肥，但係減肥係咪真係健康嘅呢？有人就話應該睇佢本書，你就會知道。你諗翻個道理我哋好多時病嘅時候又或者發燒感冒，你係咪好似冇乜胃口，好唔開胃，乜嘢都唔想食？哇！依我諗起當時試過病就係要去睇耳鼻喉哇！成個人都冇晒精神，乜嘢都唔想食。其實病咗冇胃口，正正就係因為呢個石原醫生所講，你個所謂冇胃口，其實係身體喺度解救緊你。呢個現象亦都同2016年諾貝爾得獎者細胞自噬理論係比較有一個吻合㗎。呢個現象其實正正就係我哋點樣救自己。一個核心嘅問題就係我哋身體有兩大核心生理嘅功能，一個當然係消化吸收，另一個就係排泄解毒。你幻想下，如果呢兩個功能好似一個天平嘅兩邊，一邊如果完全擺咗喺消化嗰邊，咁另外嘅精力就冇辦法
擺去解毒嗰度啦。所以話，如果你係咁食到飽到傻嘅話，你根本嗰啲體內嘅精力就唔能夠去到平衡咁樣去返解毒嘅功能，好似罷工咁樣。嗱，我哋一日就通常食3餐，3餐咧都食到好多嘢㗎。朝頭早咧又話食完早餐冇耐又食晏晝，甚至乎有啲人更加食埋 tea。咁當然仲有啦，夜晚食飯，食完飯有啲人更加會食宵夜喎。你諗下，腸胃24小時都根本冇得唞係咁工作，真係工作細胞啦。咁樣係咁消化呢啲食物，其實咧即係話咩咧？我哋嘅身體機能係冇休息㗎，身體入面嘅所謂代謝廢物、毒素令到你衰老嘅細胞，咁由邊一個人可以去清理咗佢哋呢？因為全部精力都只係去咗消化你嘅食物，所以結果咧就堆積咗喺身體入面，造成咗好多嘅毒素，血液好濃，結果咧就搞到身體越嚟越差，高血壓、糖尿病、肥敏感症等等咧，都可能係源於咁樣嘅。有啲人甚至乎發展到有呢啲腫瘤，都係因為咁嘅咋。但係好多人都疏忽。有冇人都試過啦？朝頭早起身，其實咧就覺得好似食早餐係一個例行公事。我都記得以前我有返長工嘅時候，其實就係你好似一個一定要食早餐㗎嘛，你唔係驚死咧唔夠飽喎，因為咧跟住要到 lunch time 你先有嘢食。但係有時其實我都覺得起身唔係真係覺得話好餓嘅啫。咁所以變咗咧，有人就話：喂，早餐好緊要，你一定要食早餐，因為我哋由細到大咧都係有咁樣學返嚟嘅呢個知識。咁夾硬咧都係咩都好啦，都要食㗎。尤其是諗下茶餐廳嘅早餐或者麥記嘅早餐，全部都係好 heavy 嘅喎。咁你話就算好少少食個白粥油炸鬼，咁其實都係好多澱粉質。仲有瞓覺嘅時候，有時咧你都覺得口痕嘅啫。哎呀慘啦！我呢個就成日都會發生嘅，明明唔係餓㗎，都好似想食少少嘢咁樣。咁石原醫生咧就話啦，佢研究咗幾十年用咗好多臨床嘅數據，就話俾大家知，其實我哋大部分人90% 以上嘅慢性病根源，哎呀，原來係食得太飽慘啦慘啦！咁呢樣嘢唔怪得知啦。好啦，身體自癒嘅能力其實可以叫翻醒佢嘅。咁呢個鎖匙由邊一度開始可以開啟呢個智慧呢？點樣令到我哋自癒能力能夠翻嚟呢？就係所謂嘅空腹力。你諗下啦，我哋根本現代人好少機會會餓到爆，因為你資源好豐富噶嘛，係咪？一餓就食嘢，未餓都食嘢。嗰陣時有朋友都笑啦，嚟搵我飲個 tea， 結果佢飲咗一餐茶，即係酒樓嗰啲茶，跟住成日就笑我啦，成日話我哋諗住去食啲 snack 嘅啫，去食啲 snack 啦，結果就食咗一餐茶咁多嘅點心。好啦。咁當然啦，好多人就覺得，喂，唔係㗎喎，如果你太餓，會血糖低㗎喎，會唔會個胃又有事啊？咁事實上，石原醫生就話，你個空腹咧，其實唔係話真係好似絕食抗議咁樣唔食嘢，唔係嘅，只係咧俾身體有一啲足夠空間去到唔食嘢，即係好似有啲休息嘅時間，等身體咧可以咧唔好咁樣不斷咁樣做嘢，即係咁消化，然後將呢啲即係好似呢啲消化功能解放翻出嚟，令到咧去做佢應該做嘅另一啲工作，就係咩咧？當然就係去排毒啦。嗱，如果我哋能夠聽清楚咯，雖然168好多人都話做唔到因為168即係要16個鐘唔食嘢嘛，但係佢話其實保持6個鐘頭以上嘅空腹咧，身體已經可以咧有好神奇嘅變化噶咯，包括係乜嘢咧？每一個都有科學嘅根據㗎。第一樣就係所謂嘅細胞自細機能全面啟動，得到個諾貝爾獎嘅實證㗎啦，已經身體冇食物需要消化嘢嗰陣，細胞就會開啟自我清潔嘅模式，將本身積聚咗嗰啲衰老受損嗰啲咁嘅細胞或者甚至乎有啲變異咗嘅有害蛋白質等等，全部將佢踢走佢，而且潛在嘅癌細胞咧都可以分解，好似垃圾回收咁樣，
等同幫你成身嘅細胞做一次深度清潔，真係聽落都好好㗎喎。仲有呢，由根源上去延緩我哋嘅衰老，減低其他患病嘅風險。仲有喎，第二，免疫力會直接幾何級咁樣提升。平時腸胃入面嘅食物，我哋嘅身體免疫力主要都係由白血球去搞掂，佢哋就係淨係會去分解食物入面嘅細菌即係如果裡面有食物嘅話，咁但係如果我哋一旦空腹咧，冇食物可以分解，白血球咧就會立即變身成為好似防衛隊咁衝出嚟喺身體裡面咧，周圍咁樣揾啲敵人入侵嘅病毒等等，仲有體內發炎嘅部位咧，去修復佢哋，抵抗力咧就會喺呢一個過程中提升噶啦。咁聽落都好似好好第三好緊要想減肥嘅朋友就要聽住啦。脂肪會加速燃燒，代謝力提升。空腹嘅時候，身體會大量分泌生長荷爾蒙咁好多人就話：咦，唔係發育嘅時候先要呢啲荷爾蒙嘅咩？咁原來佢係我哋人體最犀利嘅一種抗衰老神器。哇，唔使再食 NMN 慳翻好多錢㗎，可以高效燃燒多餘嘅內臟脂肪、皮下脂肪。冇錯，好肥嘅，通常呢啲地方又可以修復受損嘅細胞，甚至乎皮膚，提升基礎代謝。而生長荷爾蒙分泌得最旺盛嘅時間就係原來係空腹嘅時候好緊要㗎。尤其呢，就夜晚空腹，咁所以夜晚就成日都話晚飯之後就唔好食嘢啦。咁所以呢，結果好多即係有三高或者其他問題嘅患者呢，都係用空腹法呢去提升佢哋嘅健康，唔單止瘦咗，皮膚更加靚咗，多年嚟積存嘅病痛呢都能夠逆轉講到尾，最重要當然都係168呢個斷食療法，始終呢都係最多人用，又似乎係最好嘅。但係呢個石原醫生呢，亦都提供咗一個方法俾嗰啲呢朝頭早起身仲係好餓嘅人。你知道啦，夜晚如果你7、8點食完嘢，要去到第二日12點先食嘢，真係唔係人人頂得住。尤其是如果你要返工搏殺，佢就話啦，其實呢可以有2種嘅飲品。第一種呢就係胡蘿蔔蘋果汁，咁呢一樣嘢聽落都好似好多人鍾意飲嘅喎。始終加埋都好似個味道 OK， 加埋啲薑，朝頭早飲一杯呢，就感覺又飽啦，又唔會覺得餓啦，仲好提神咁聽落都可以接受。第二種呢，更加好，係生薑紅茶。紅茶入面加少少2、3片嘅薑生薑我記得係，再少少紅糖，糖都可以食喎。咁就可以又暖又頂住肚餓，好啱冬天似乎就，而且寒底嘅女士更加啱用咁當然有核心要注意嘅事項㗎。呢個石原醫生亦都不斷提醒大家：第一，2餐之間絕對唔可以食零食或者飲含糖嘅飲品。哎呀，慘啦！呢個好大挑戰。因為其實一飲就打斷咗係咪個模式？就算只係1粒糖、1啖奶茶，都叫做打斷空腹嘅狀態㗎啦。咁你所有努力，都白費晒，真係慘啦！第二就空腹嘅時候，一定咧要飲多啲暖水，講到明啦，唔係凍水，暖水。凍水係降低你嘅體溫，令到代謝變慢。我好中意飲凍嘢添。所以就要小心啦，而且會傷腸胃。如果你身體適應咗1日2餐呢一個咁嘅模式，想再進階咧，書本就有教大家咧，就係啦，逢禮拜六夜晚食完晚餐之後星期日全日淨係飲佢嗰個胡蘿蔔蘋果汁或者生薑紅茶，頂到去星期日晚先食啲清淡嘅食物。咦，聽講阿柳蛇都係呢個方法嘅。星期一咧就恢復翻呢個1日2餐，繼續168呢個斷食療法，每個月1至2次，幫身體咧徹底大掃除。現實我真係識得有個朋友咧，佢係耐唔耐咧就斷食嘅喎，但係佢唔係呢個方法，佢係咧成3日唔食嘢，但係平時咧好似就冇168。不過當然啦，大家就唔好亂學啦。佢就個身體頂得住，就唔知其他人頂唔頂得住。不過嗰位朋友係好纖瘦㗎身體。有人仲會話：
但係專家都話唔食早餐呢，聽講話會有膽結石啊。咁有人甚至乎引經據典，就話咩早餐係金，午餐就係銀，晚餐係銅。其實呢個說法呢，我就好少聽。咁有啲人就話唔係喎，我有聽過喎。咁石原醫生呢，就喺佢嘅書入面仲有繼續講呢個議題，話呢個謬誤嚟嘅。因為呢，首先早餐好似黃金咁樣，其實係因為以前物質好貧乏嘅年代先至會咁講。啲人例如咩會去耕田好勞動噶嘛做嘢，所以朝頭早一定要食飽飽。唔係你點樣可以做嘢而且好快就消化晒噶啦。咁所以一定要食好豐富嘅早餐，唔係呢，你就搞唔掂啦。但係我哋依家好多人好似我咁，根本都唔係好出街，甚至乎喺 office 度做嘢呢，唔係幾使勞動噶，而且仲有食啲嘢都好油膩嘅。好多人你瞓醒起身，腸胃入面仲未消化完之前嗰餐啲嘢，分分鐘點樣仲執一個早餐落去呢？所以結論就係腸胃嘅負擔只會越嚟越重，搞到你個人都好攰。而至於膽石嘅問題，其實呢，只要你當前一日食咗如果好油膩又長時間完全空腹嘅話呢，根本呢先至會有可能膽石嘅積聚咁如果朝頭早唔係完全唔食嘢，飲啲暖嘅嘢呢，咁就唔怕喎。咦，咁即係其實一定要食呢個飲呢個果汁先至會比較穩陣喎。但我相信就唔係咁多實行168嘅人呢，朝頭早會飲果汁嘅喎。咁係咪要聽佢講呢？佢仲話調翻轉，如果你食足3餐，餐餐仲有大魚大肉呢，反而呢會積聚膽汁，加重膽囊嘅負擔。咁增加呢個患病嘅風險嘅，不過都係咁樣啦。你信就信，大家都要呢考慮清楚。空腹療法就唔係真係人人都啱㗎。呢個其實呢就話明啦，係一個養生，但係呢都係要睇翻自己嘅體質嘅。不過so far呢，我都真係發覺到好多人都係有跟呢個所謂空腹嚟到減肥，空腹法嚟到減肥。咁係啦，咁當然啦 disclaimer 有咩人唔適合呢？孕婦啦，或者餵緊奶嘅婦女、細路仔、青少年發育緊嘛，仲有嚴重腸胃病，仲有重症低血糖，仲有當然營養不良嘅人就唔可以啦，會營養不良都唔使減肥啦。咁所以呢啲就你都要睇翻自己嘅身體狀況嘅。咁至於高體力勞動者都係喎，呢類人只需要飲食清淡，唔好食太飽呢，其實都已經可能可以改善身體。唔可以強行長時間咁樣唔食嘢嘅。係啦，咁我就覺得呢個方法始終都係幾好，而且有根有據。唔知大家你會唔會根據呢個方法，或者係咪你已經根據緊呢個方法改善健康呢？記得話俾我知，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故事。拜拜。歡迎大家嚟到月山精靈說故事的人。呢一個 channel 係為大家講唔同類型嘅故事，有奇幻，有迷離，有詭異，有啟發人心，期望為大家帶嚟更加多有趣嘅內容。歡迎你透過 PayMe、Super Thanks 或者轉數快去支持我。你哋嘅支持能夠令我更加有動力去製造更加多嘅內容俾你。我哋下一條片